如果你唔係廣東人咧，永遠都唔會知道呢味湯嘅含金量。飲起身啊，又鮮又甜，又多膠膠原液，而且咧特別適合備孕期同埋懷孕期嘅靚女媽咪噶。嗱，下邊老王啊，就將詳細做法分享俾大家，你嘅點讚收藏起身啦。煲呢啖湯咧，就係呢個性價比比較高嘅乾節腳筋啦。咁樣長期食起身啊，都唔會肉赤。跟住我哋加翻一殼清水清洗乾淨。呢碗乾節腳筋咧，其實比較乾淨，而且冇咩雜質嘅，所以啊，我哋就咁簡單清洗幾下就 OK 噶啦。接落嚟重新加入清水浸過晒啲節腳筋，放到雪櫃度泡發12到24粒鐘。哇，咁快就浸咗20粒鐘啦！哇，大家睇睇，同琴日未浸之前啊，已經大咗1倍有多啦，而且好有彈性添，幾乎同新鮮嘅節腳筋冇咩區別。跟住我哋凍水流鑊，用氣聲3件套飛一飛水。嗱，節腳筋咧含有豐富嘅蛋白質、維生素、膠原蛋白同埋多種礦物質等營養成分，佢唔單止對於嗰啲懷孕期、備孕期嘅媽咪好噶，而且對於嗰啲30歲以上嘅女士啊，補充嗰啲流失嘅膠膠原液都非常有好處。我哋飛水大概3分鐘左右就可以撈出嚟啦，用清水將佢清洗乾淨。跟住我哋再準備半隻走地雞、半斤嘅豬骨同埋3片薑片，同樣凍水流鑊飛一飛水，咁樣啖湯煲起身啊，就好鮮甜啦。老王呢度有小細節，如果唔想啖湯太油膩嘅話，我哋仲可以提前將啲雞皮去咗佢噶。呢度同樣都係飛水3分鐘左右，就可以撈起嚟用清水清洗乾淨噶啦。各位姊妹，老王每日都喺度分享緊食養小技巧。如果你手機啱好仲有電呢，不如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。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，越嚟越靚女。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倒落個砂煲度，加入6條左右嘅節腳筋，以及提前洗乾淨嘅沙參10克。玉竹10克，桂圓肉5克，氣滑紅棗6粒，同埋3片嘅薑片。最後一次性加滿滾水浸過晒啲食材。我哋開大火煲滾之後咧，再轉細火慢慢煲佢1粒半鐘。最後半粒鐘啦，我哋再加埋200克嘅鐵過麻山落去繼續煲。哇！大家睇睇，啲膠膠原液都煲晒出嚟啦，而且成間屋啊都係節腳筋嘅香味。我哋俾翻少少鹽調味就飲得噶啦。你睇啖湯啊幾靚，啲節腳筋演落得嚟，又好似果凍咁 Q 彈彈，仲靚過啲花膠湯添啊！堅持1個禮拜食翻佢1到2次咧，真係連面膜同化妝品都慳翻唔少啊！老婆，試提間煲雞湯佢飲得噶啦。哇，我最中意噶啦。真係濕碎棉花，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姊妹啊，記得幫老王點下讚，留關注啦。